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 log graph 嘅32題啦。題目咧就係話 log ay 係 x 嘅係一個 linear function 啊。A 咧就係0同負1之間，0同1之間。咁咧 vertical axis 嘅 asymptote 同埋6嘅 intercept。OK，horizontal axis 個 intercept 就係3啦。y 等於 n 嘅 x 次，咁就問邊個係啱嘅。咁今次用砌式嘅方法啦，幫大家去還原翻嗰條式。題目咧就係 y log ay 啦，就等於個 slope 應該計到係-2x 再加 c， 咁出到咧 y 其實係等於 a -2x 加6。咁呢度教大家去睇咧，由於 a 係0至1，咁我哋可以嘗試濕個 a 係0.5啦，方便大家去理解。做到呢一個，好啦，咁我哋再化簡咧，原來做到呢個係 4x 再乘 0.5 嘅6次。好，對翻位啦，原來 m 咧就係 0.5 嘅6次，咁會細過1啦。n 咧對翻就係4，係大過1嘅喎，所以呢個啱，呢個錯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試下將呢條式代個 x 咧就係3，出到個 y 咧，你發現代 x 係3，大家撳一撳機啦，原來出到個 y 今次真係1喎。咁所以啦，還原翻呢條式嘅話咧，就會出到1等於 mn 3次。咁所以呢個咪啱。OK，咁原來答案咧就係 C 啦。